咁啊佢就清算你，話你成日都話你有錢存喺淨喺度，以前你又點樣可能你哋都未聽過呢啲咁嘅嘢啦。咁啊你以前我有啲田冇你自己耕㗎，係咪啊？咁嗰啲田啊，梗係租俾人哋㗎嘛。等於你而家有10層樓，咁冇理由自己住晒10層啊，梗係租俾人哋啦，係咪啊？咁你租俾人哋，咁啲鄉下人你知啦，自己又養雞養豬㗎嘛。咁咪做時做節啊，捉隻雞嚟啊，又送啲魚蝦蟹啊咁啊。因為以前你知啦，我哋中山人近海㗎嘛，近海就好多嗰啲圍田啊。所謂圍田咧就近海嘅，嗰啲近海咧嗰啲水咧佢就會水漲就會流入嚟，水退咧佢就閘住佢，嗰啲蝦咧就俾你閘住喺度，咁你哋攞個筲箕去撈就得㗎啦。咁嗰啲叫做基圍蝦，咁你鄉下啲人就食唔晒㗎嘛，咁啊你咪拎出嚟俾你啲地主咯，係咪？你而家有地主啦，係嘛？咁呢啲好平常嘅嘢嚟啫。咁你清算話你以前食咗人哋幾多隻雞，食咗人哋幾多蝦，又攞收咗人哋幾多地租。咁呢啲過咗去㗎啦嘛，幾十年係咪啊？咁你又唔計下我啲錢點樣嚟嘅？我唔係搶翻嚟㗎嘛，係咪啊？佢冇計呢樣嘢，係咪啊？我哋即係講翻我哋呀，我哋嘅太公啊，以前係華僑啊嘛。就去美國嘅，去舊金山嗰陣時叫舊金山，即係而家三藩市，係而家三藩市。咁啊以前叫舊金山，去嗰邊捱翻嚟㗎嘛。嗰陣時仲係用金仔㗎，唔係用美金喎。嗰陣時真係美金，唔係用美鈔嚇，仲係用金仔嘅。嗰陣時我聽我哋阿爺講咧，佢哋嗰陣時翻嚟咧，仲你好似你哋啲袋咧，咁啊袋啲金仔翻嚟嘅，咁啊用美金嘅。咁我哋嗰啲錢係咁樣賺翻嚟㗎嘛，係咪啊？咁啊你又話我哋係地主冇得好講啊，有你講冇我講啊，有即係點講啊？佢個口大，我哋個口細，再講唔掂就又仲要受刑罰㗎嘛，嗰陣時要跪玻璃。同埋灌水，好多受唔住，自己自殺啦，咁呢個就過去啦，係咪幾十年啦都？咁但係即係而家你講起，我哋都點啊？都好痛心嘅嘢。咁你而家有冇地主啊？有冇？仲犀利啦！有冇地主？有冇業主？仲犀利！有冇人開鋪頭先？嗰陣時話我哋剝削，話我哋剝削，話我哋係地主，係咪啊？話我哋惡霸。咁人哋而家咧？咁我哋有冇平反俾我哋咧？冇啦，過咗啦。咁啊，我哋而家睇翻轉頭。咁咪係咪我哋所有嘅即係受難嗰啲嘢點講啊？冇得好講噶啦喎！所受嘅痛苦艱難都係冇噶啦。幾多年嚟咗香港啊？解放前1年。係喎，你走得快啫。唔好走得快啦！就冇呢啲事啦。因為點？所以我話我老豆叻咯。係咪啊？咁啊，你走得遲啊，好多走得好多唔捨得啊！你明唔明啊？你如果調轉嚟嗌李嘉誠走，李嘉誠都唔走啦，而家係咪啊？佢哋唔捨得噶嘛，係咪啊？我雖然冇李嘉誠咁有富有，但係香港好多富有噶嘛，佢一樣唔捨得噶，點捨得啊？你個血汗錢嚟噶嘛，唔係扎根喺呢度嗰啲。咁你唔自己揾翻嚟嘅都係。定喺呢香港。係啊，咁咧我哋太公喺嗰邊喺美國嗰邊捱咗一世，係咪啊？咁啊翻嚟，即係講翻我自己啦。
咁啊，我哋太公，我所知道嘅太公，到我阿爺就有出世紙嘅，即係喺美國有出世紙嘅，佢可以去美國嘅。咁阿爺得兩個仔，有個仔咧，我哋而家咁講翻我哋啊，有個仔喺美國當兵嘅，做美國兵嘅。咁啊一個咧就我嘅阿爺啦，佢話鬼佬睇唔起我哋中國人，佢就連嗰張出世紙都唔要，佢走翻嚟啊！佢話我離我翻嚟啊，做乞兒我都唔使喺嗰邊。佢話啲鬼佬嗰陣時即係睇唔起你。咁啊，佢個細佬咧就喺嗰邊做兵嘅，當兵啊，係做美國兵嘅。所以佢嗰邊咧，即係我阿叔叔公嗰邊啦，佢啲仔啊女啊，全部都可以去美國嘅。我哋呢邊咧，全部都唔去得嘅，因為佢冇咗斷咗啦。啊，佢唔連嗰張卡唔要啊嘛，就斷咗啦。咁啊〜所以啊，咁啊呢啲冇得怨嘅，呢啲即係個人嘅睇法啦。但係我太公翻嚟就係有錢翻嚟噶嘛。咁呢啲錢唔係我真係剝削翻嚟噶嘛，我都係嗰邊賺翻嚟噶嘛。咁我冇得好講啦。而家變咗係咁樣，都幾時就係翻中山啦。翻中山，翻返自己鄉下嘛。以前啲人一翻鄉下，將啲錢就係買地、買田、起屋，咁啊〜就過退休生活啦嘛。因為你係啦，跟住因為你有咗啲嘢就變咗係地主啦咁樣。啊，咁呢個就冇得好講啦。呢個就嗰個時代嘅問題、年代嘅問題。咁我哋有啲講翻起咧就反動啦，唔好講呢啲啦，政治嘅問題冇得講。但係我哋所唔抵嘅咧。即係而家有翻呢樣嘢，點解我哋嗰陣時都係做呢樣嘢就唔得？而家做呢樣嘢就得，即係咁嘅啫。啊，咁啊嗰啲都過咗啦。但係我哋嘅呢一世可以呢一世啦，而家都咁大年紀啦，咁啊所經歷嘅所捱嘅，咁都係受咗你先至我要捱啫。如果唔係你，我唔需要喺香港幾十年噶嘛，係咪啊？咁呢個就係有啲政治嘅問題啦，或者你嘅睇法同我嘅睇法都唔同，係咪啊？即係好似話我哋要向錢看啦，咁邊個錢都爭在前邊嘅錢，因為金錢嘅錢咁樣啦，係啊，咁我哋。所以有陣時啦，我而家做呢樣嘢咧，有陣時我都會做呢個導賞啊，有陣時我都會帶到啲內地嚟嗰啲學生，係我都會講起呢啲嘢。你哋嘅即係睇法，我唔係想你有一個判斷，你嘅睇法啫。其實呢個我哋做薪火相傳啊嘛，我希望將我哋嘅經歷，即係講翻俾你哋聽，你哋未經歷過，你哋未受過呢種嘅嘢，你哋好順利咁做喺香港生活啊嘛，係咪啊？未經歷過，咁你哋唔知道㗎，係咪啊？咁你哋如果好似我哋咁經歷過，就知道。原來呢條路咁樣行翻嚟咧，原來呢度都有啲枝節喺度咯，啱唔啱啊？係咪啊？咁如果我唔講出嚟，你哋就除非你爸爸媽媽又講俾你哋聽咯，係咪啊？咁有啲人冇呢種嘅經歷嘅喎，唔係個個有嘅喎，有啲人好順風順水㗎，佢喺內地落嚟，佢都係普通一個市民啫嘛，佢唔係有錢㗎嘛。咪佢嗰陣時冇咪好咯，即係嗰陣時係貧下中農嘅，咁佢就唔會被叫佢做地主。咁你落嚟就唔會話有呢段痛苦嘅經歷。係咯，係咪啊？你好似以後期有啲人游水落嚟。
咁一樣發達啦，係咪？有啲好多都發達。咁係咪我冇發達就有啲怨言喺度咧？都唔係冇嘅，呢啲好講命嘅係嘛？呢啲冇得好講嘅，命中有時自然有，命中無時又莫強求係嘛？許冠傑嗰首歌。今日有一億嘅六合彩咁，或者買張中咗都未定係咪啊？咁即係咁咯。咁有陣時個人就係點啊？樂觀啲咯。即係而家我都係一個點啊放得低嘅人。不過即係自己有陣時諗起，點解我老豆會要咁樣捱咧？係咪啊？原本佢唔需要捱嘅人嚟噶嘛，係咪啊？咁同埋我屋企啲人，即係落咗嚟啲人，點解有段時間要咁生活得咁艱苦咧？係咪啊？咁我哋原本就唔需要咁艱苦生活噶嘛。咁呢個就有啲唔個心入邊真係唔係幾開心。係咪啊？如果唔諗起咧，過咗都算啦，係咪？而家啲個個都大個咗啦，個個都可以揾到食啦，咁咪算數噶啦，係咪？即係好似係要向前看啦嚇，咁前邊都係好嘅，後邊唔好嘅算數啦。咁但係即係對即係年青嘅你哋嚟講咧就可以得，對我哋呢一輩咧。就始終有多少有條刺喺度咁樣啦。佢哋阿爸阿媽都好後生嘅，嚟多40零。係啦，過晒嚟嘅。我阿爸阿媽就70歲，7幾年先嚟香港，所以文革乜嘢都試過晒。係啊，7幾年先落嚟。所以有陣時我都好希望，即係嗰啲即係70歲70零歲嗰啲咧，講翻啲嘢俾年青人聽。係啊。嗰陣時我哋上去深圳寄嘢喎，上邊大饑荒喎。係啊。冇得食嘅喎。係啊。我哋喺呢度攞啲舊衫乜都要，可以話乜都要。花生眉豆亦都要，油又要，乜都要。總之你係食得嘅又要，用得嘅又要，着得嘅又要，上邊佢根本冇。咁我哋嗰陣時，我哋上去深圳寄喎，深圳可以寄多啲啊嘛。喺香港寄限住你兩公斤，2公斤好少啫嘛。一個鐵盒仔咁嘅，個鐵盒都有份量啦。咁擔住啲嘢搭火車上深圳。嗰陣時嘅深圳同而家差天共地。嗰間郵政局鐵皮屋嚟嘅，你如果幫襯佢買個布袋咧，就可以入到門，不唔使稱。你如果唔幫襯嘅，你就要稱，咁又要焗住幫襯佢啦。嗰個袋嗰陣時咁你始終上面有啲人喺度嘛，咁你又自己生活上可以做得到，咪又幫下佢哋，咁又。嗰時大部分人都要做呢樣嘢，食剩啲飯曬飯乾，唔係寄啲米翻嚟嘅，啲飯乾曬乾咗，咁佢可以保存啊嘛，寄翻嚟，佢哋可以我嚟做煲粥食。咁呢啲即係我哋知道㗎啦，咁內地有啲人都唔知啦，而家內地啲後生仔都唔知呢啲嘢。可能佢上一代都冇講俾佢聽。係啊，佢哋傾向唔講，冇講過俾佢聽。唔想講，係咪啊？係啦。咁我哋經歷過。反而香港嗰啲會講翻。咁所以可能你哋父母都冇講俾你哋聽啦，有啲咁嘅事。咁我哋嗰陣時，而家可以講翻俾你哋聽，我覺得幾好啊！即係未必係，即係而家話90年。80年嗰啲要得到乜嘢，你都要諗下以前大陸嗰啲人點樣生活，我哋點樣生活咯。香港有個年代一樣要配給嘅喎，我都仲有張配給證喺度。你要買啲靚嘅米咧，政府
津貼俾呢間米鋪，你喺呢度買就每一個月或者每一個段時間就會特價賣俾你。買火水、買油，有一段時間，因為佢點啊，好似禁運啦，唔知乜嘢嗰個時候，咁嗰啲嘢好缺乏，咁你要買啲粗嘅就有，靚嘅就冇，咁就一係就好貴，咁嗰陣時個貴都可能冇而家咁貴嘅，嗰陣時買罐火水都係10零蚊一罐。咁咪嗰張配給證我都仲保留喺度，因為都係一個紀念啦。咁佢指定你去邊間鋪頭，咁香港政府即係可能有啲津貼俾佢咯。咁你去嗰度買，攞住嗰張證，咁你買完咧，佢會吸個印喺度。咁香港有個時期都係好艱苦嘅時期。我頭先問。嚟香港點解會即係落戶咗深水埗嘅？係咪有啲親戚啊定係咩？點解落戶嚟深水埗？我哋一嚟咧，因為深水埗咧喺而家嗰個福榮街嗰度，我哋有個親戚喺度。咁喺落嚟就喺佢嗰度住先。咁諗住就好快就翻上去啊嘛。係咪啊？好似好快脆可以翻上去大陸噶嘛？冇諗住住咗幾十年都仲喺香港喎。同埋我爸爸都走埋都未翻嚟。咁係啦。咁喺嗰度住，佢自己有一層樓。咁我哋喺度住先，諗住住一輪咧就可以走得㗎啦。點不知住下1個月、2個月都唔走得，咁你就要唔可以喺度打攪人哋㗎啦。咁你買樓？點講啊？又唔想喺度落地生根。你買咗樓就變咗自己㗎啦。咁嗰陣時咧就興搭木屋啦。咁以前石硤尾咧係個山嚟㗎嘛，即係由獅子山咁斜斜地落嚟，一路落到嚟大埔道咁個山邊。咁喺嗰度大部分喺嗰度都係內地走落嚟啲人咧，都喺嗰度搭屋。以前嘅石硤尾嗰度有啲係菜地嚟嘅，啲人喺度耕種啊嘛，咁你咪攞嚟搭屋咯，搭咗屋喺嗰度住，咁住下一年，原來蔣介石都唔想翻去咁啊，係咪啊？咁你越住越耐咯，咁最睇下佢都冇辦法翻去啦，咁最後經過火燭，係嘛？咁我哋又住咗上洗住區啦，嗰陣時叫洗住區，後期就叫做公屋，而家叫做公屋係啦，咁變咗咁樣咯。咁同埋以前深水埗咧就多啲工廠多啲即係就業嘅機會。初就深水埗都係以手工業為主咯，後期就慢慢有啲即係五金廠或者紡織廠最初最大間就係香港紗廠，香港紗廠好似係宋子文嘅，即係而家香港中業中心嗰幾座大廈，嗰度就係香港紗廠，咁即係青山道嗰度，淨係得嗰幾間嘅啫。呢邊咧即係而家新起呢邊咧，即係個公園呢邊都係爛地嚟嘅。咁後期做下整下就多咗啲工廠咁如果好似你哋欽州街對面嗰個黃金商場嗰度嗰啲都係鐵皮屋嚟嘅喎，打棉胎嘅喎，有冇見過打棉胎啊？未見過啦打棉胎咧講俾你聽要擔住一支弓嘅，有一支弓咧有一條牛筋喺度嘅，即係啲橡筋咁嘅啦。咁佢係因為啲棉花咧用得耐咧就會黐埋，佢用嗰條牛筋咧彈翻鬆嗰啲棉，咁然後咧就整翻成一張棉胎，咁揾啲紗咁鋪翻好佢。
咁啊呢個就失傳㗎啦，而家應該冇啲咁嘅官係啦。咁啊，可能大陸或者有，而家大陸仲有棉胎賣㗎嘛，香港就冇棉胎賣啦。咁啊呢個就棉胎。咁啊有個梁蘇記姐啊，而家好似仲喺西九龍中心嗰度，啊，仲有一間喺度嘅。咁佢嗰啲遮咧可以拎去當寶當嘅，啊，咁啊都好出名嘅。佢啲叫做鋼骨遮，話啲骨咧特別襟嘅，啊，咁啊有機會或者你行過又睇下啦，係咪真係特別襟啊？但係貴啲。而家買把遮10蚊20蚊都有把遮啦，佢啲冇咁平。啊香，咁你仲想我個落地生根就咁樣啦。因為唔走得啦，咁啊做啲咩手藝？OK。初期都係做手工，咁啊嗰陣時咧就美國佬咧就接收好多用啲藤器啊，做藤器。咁啊我哋嗰陣時就做藤器，即嗰啲藤椅咧，而家坐嗰啲藤椅咧。嗰陣時織一張藤椅10蚊，個架就唔使你，樣樣都唔使，你做嘅人工就10蚊。一日大概可以做一張或者張半到啦。咁做嗰啲，咁啊後期咧織嗰啲細件嗰啲嘢啦，咁啊細件嗰啲咧，攞嚟擠紙巾啊，長方形咁樣啦，有啲做手袋啊，嗰啲都係藤織嘅。咁啊，我哋嗰陣時做嗰個手環咧，佢咪一個藤籮咁有個手環嘅，係嘛？咁啊做嗰啲手環啊，咁配件咧做，咁嗰陣時都幾好㗎。如果做嗰啲咧，可以多嘅時候咧，可以一日揾幾十蚊。